佢個產品喺個市場咧，其實已經展開20幾年啦。佢哋嘅產品咧係好穩定，市面上大眾嘅人咧都已經好了解個產品咧。只不過喺墨爾寶咧，佢哋冇咩機會正式接觸到咁多個 product for 呢個 TP-Link。咁怡保人有福氣啦，因為而家咧已經有體驗店咧，俾大家可以親自嚟體驗一下我哋 TP-Link 最高銷售啦，同埋最特別最新嘅產品啦。好多客仔唔明白咩叫所謂智能生活咧，就係我俾你生活比較方便，唔係製造多啲問題，所以你可以親自嚟呢度體驗我哋嘅產品。